好啦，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 simplify 2/2a 加5減2/5減 2a 啦，就係一個做化簡啦，係咪？化簡其實我哋嘅原則咧就係兩嚿嘢變成一嚿嘢啦，係咪？所以嗱，你首先睇到個分母係唔一樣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通分母啦。喺分母完全唔一樣嘅情況下咧，我哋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將分子分母都乘對方，係咪？我哋做個擴分，係啦，做個擴分。嗱，第一嚿你睇到我哋分子分母同時都乘咗5減 2a， 5減 2a 係人哋嘅分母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喺個數值上係冇影響嘅，但係而家個分母咧就唔同咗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後面嗰嚿我哋同樣道理啦，係咪？咁一樣，我哋做翻呢個乘翻呢個 2a 加5啦，係咪？嗱，你睇到嘅對翻個顏色咧，係咪？其實係乘人哋嘅分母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個分母就一樣咯喎。咁而家個分母一樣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直接去做加減啦，得唔得？呢個係我哋小學以嚟教我哋嘅嘢嚟噶嘛，係咪？分母一樣可以直接做加減。好啦，然後咁我哋睇睇啦。嗱，上面咁就小心啲正負號嘅，即係拆正負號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呢度咁就-4a 減10，係啦。好，咁你應該會做到咁樣嘅，係咪？好啦，10減10冇咗啦，-4減-4即係-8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樣啦。好啦，嗱，最尾嗰步唔係必須嘅，係啦，即係呢個非必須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將佢整靚少少啦，係咪？即係我純粹將個負號食翻落去，咁就變成2a 加5 2a 減5，咁就好睇少少。不過呢個唔係必須嘅，其實可以㗎啦，得乜？